啊，想 keep 住嗰個 vibe 啊。喂，hello，大家好。喂，又一年又到中秋喎。其實中秋咧係我最中意嘅節日嚟嘅。點解咧？因為可以食月餅啊。因為你知月餅唔係12個月食。我從細到大咧都幾中意中秋節嘅，因為咧即係有個藉口同啲朋友去街夜晚。屋企附近咧有個好大嘅公園嘅。一臨近中秋，即係都未到中秋啊。未到迎月啊，即係可能講緊1-2個禮拜之前已經係啦。呢個係一個好正統嘅叫法。係咪啲舊香港會食嘅呢啲？舊喂，我想講你直頭係啦，直頭未去到迎月嗰個階段啊，即係可能前1-2個禮拜已經係你見到有啲火光閃閃啊，喺嗰個公園嗰度好多，即係唔係講緊好煲緊蠟啦。係啊，好多啊，直頭係人山人海嗰種多人啊。我記得以前中秋細個咧，煲蠟係一定要做嘅一樣嘢嚟㗎，好危險，大家千祈唔好做啊！係啊，我哋而家已經唔會咁做，因為當時我企喺已經係犯法㗎啦。係因為當時我企喺人哋嘅身後睇嘅啫，即係煲蠟。唔係咁，你講起呢個煲蠟咧，我最深印象咧就係，即係嗰陣時係好興。其實會唔會有人唔知咩係煲蠟？吓，唔會啊嘛！即係而家啲咩00後啲係唔會。而家唔煲㗎啦，直頭玩蠟燭都唔玩啦，係嘛？燈籠都唔會玩啦。燈籠係咩？可能都唔知。燈籠一定要用紙嗰隻先夠。唔知係咩？唔係以前講翻頭先煲蠟啦，即係咧以前食月餅咪有啲鐵盒嘅。係啊。咁我就會攞嚟教人哋煲蠟。你而家教人？唔係啊，慎防有啲人唔知啊。Okay. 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好熟嘅啫，因為我冇試過嘅。我見好多聽好多啦。咁跟住咧就即係切勿模仿啦。佢哋係好似係有個盒咁樣，跟住咧你咁正常咧就係就咁點啲蠟燭啊，點啊咁樣玩嘅啫嘛。咁但係咧後尾就會釀成一個失控嘅狀態，即係可能就變成煲咗一堆蠟咁樣咯。咁跟住咧。去到最尾咧，咁有啲人即係好壞啦，即係就唔該啦，係啦，就會淋一堆水落去嘛，咁就會炸咁樣爆晒出嚟咯。但係好危險，真係唔應該，真係。因為其實新聞都係話有講過話煲蠟咧，好多人辣到毀容啊，唔知幾多級燒傷啊咁樣嘅。係啊，好癲嘅，唔得嘅真係應該係禁嘅。咁後尾真係禁咗啦，咁就犯法嘅，同埋好多廣告都話唔好啊咁樣。中秋切勿煲蠟。哥哥都叫你唔好煲蠟噶啦，好痛啊！煲蠟犯法，傷人害己。個廣告係咪都話唔係都話咗唔好啦，係咪咁啊？唔記得。我類似咁，跟住然之後咧，我最深印象係點咧？即係嗰期就係啱啱禁啊，啱啱禁煲蠟。咁我啲細路咧，即係嗰個公園真係滿晒人山人海。咁你仲做埋呢啲咁嘅嘢咧，係好礙眼噶嘛？因為你淋完水，你係會一紮煙咁樣嘅。咁跟住咧，嗰陣時係禁緊呢樣嘢，唔俾做啦，犯法啦。咁咧有嗰啲公園咪有嗰啲姐嘅，叫佢哋督灰，做有啲管理員咁樣啦。咩啊？清潔工？唔係清潔工啊，佢係督導員咁樣㗎。即係要捉煲蠟啊，因為係啊，即係嗰排係即就係啱啱生效啊嗰條例。咁就真係立咗例話犯法嘅，即係佢係其實係公園啲 worker， 但係有半個要 monitor 啦。咁跟住咧，佢係拿住個鑊蓋嘅，你冇見過咩？你冇見過咩？我冇啊。咁跟住，問你中秋喺度做咩啊？你應該見過喎。我好少，你唔好扮。因為通常中秋咧，我都係同屋企人過嘅，即係喺屋企食月餅嗰啲。我係喺屋企嗰度煲蠟嘅。即係唔係，即係因為我哋成班親戚喺我婆屋企，咁我婆屋企就地方大啲，即係有啲戶外嘅地方，嗰啲地方可以係煲蠟嘅。喺自己地方度煲蠟。係啊。咁你點樣鏟啲蠟啊？都係用嗰個月餅嗰個嘢滴到出嚟咁啊，滴到去啲石屎地。呢之後我唔係我跟開，我唔知。係啲大人做噶啦，之後就。係啦，咁嗰期佢哋就要捉啦，咁佢哋就會拿住個鑊蓋啊，真係嗰啲30cm 大圓形嗰啲鑊蓋啊，咁佢哋就會周圍巡啦，跟住咧
咁我哋玩嘅啫嘛，咁佢見到我哋大火少少，佢就想冚噶啦。即係總之係啊，但係我哋完全唔係煲蠟啦，即係我哋係完全係幾支蠟燭咁樣啦，點着咗。咁佢就會好似話想冚落嚟，即係總之佢一見到大火少少，佢就要冚落嚟嘅。哇，好好玩喎！咁佢好似卜田鼠咁嗰個嘢咁。見到遠處有一堆煙咧，白色煙咧，濃煙咁樣，哇，咁樣罩住成條路都係黑色煙咯。就係我唔知佢冚一檔真係玩煲蠟咁樣咯。咁搞笑嘅，唔係咁同埋燈籠咧，其實而家越出越多款噶嘛，電㗎啦。以前最 authentic 係紙燈籠啊嘛，即係要拉氣噶嘛，跟住佢係扁踢踢，跟住你要拉氣佢先會變 3D 噶嘛。係。我成日都拉歪咗嗰個噶。你細個年都係咩燈籠設計比賽㗎啦？你冇咩？係用啲雪條棍整啊嘛。年都雪條棍玻璃紙。唔係喎，有啲人真係整得超靚喎，但係我都整得好靚嘅喎。你整過啲咩啊？我係用廁紙筒咯。古代嗰啲燈籠咁咯。我覺得有啲人係，即係我唔知啊，我係好劣質㗎，我係用啲。我係我老豆幫我整㗎。係啦，我就話新聞你邊會整得咁靚啊？以前我所有嘅美勞功課都係我老豆做嘅。Uncle 都係一個，即係包括嗰啲咩聖誕卡設計比賽攞獎咧，嗰個就係佢啦。家長係最賣力嗰個㗎啦，有呢啲。係啊 ，Uncle 其實係一個藝術家喎。有天分，有少少天分咯。即係手工啊，勞作方面。係啊。咁跟住咧，我記得咧就係嗰啲燈籠比賽啦。咁咧有個人咧整嗰啲好似楊桃啊，楊桃唔知大家又知唔知啊？跟住即係好似好碎，好似呢啲好舊嘅。楊桃係叫楊桃咩？唔係叫星，即係星星嗰個嘛？楊角楊桃嗰個叫角仔，你知唔知咩啊？係咪叫角仔？黑色嘅咧，你有冇見過？角仔，哇！呢啲講緊係我幼稚園嘅嘢。角仔係新年食噶嘛，係嘛？唔係嗰個角仔啊，嗰個唔知叫咩名，係中秋節嘅，好似黑色咧，好似一個勾咁樣噶。哎呀死啦！呢個太舊啦，呢個係好舊嘅一樣嘢嚟噶。因為係唔知我阿婆，唔知邊個佢哋係會買噶，以前好耐之前。唔係，總之中秋係要食碌柚、水晶梨、提子大大粒咁樣嘅。擺到成台都係生果咯，要楊桃碌星形嗰個就係，同埋黑色嗰嚿我要揾翻先。咁跟住咧，佢個燈係啊，係咪菱角啊？你知啊？你知咩？我依稀有少少印象。係咪啊？即係黑色一嚿，跟住勾起彎彎地咁樣啊嘛。㗎啦。但係我唔知點食喎，我而家諗翻起，我淨係記得有呢樣嘢。嚇？食㗎？我唔知係咪食，我唔知，我哋好似見過，我有印象咯，好細微嘅印象咯。咁跟住有個燈籠咧，叫做90後回憶中秋。如果有人識呢個角仔定唔知菱角嘅話，俾我哋聽。真係連我哋都90後都覺得係依稀記得，我諗。而家啲人完全唔知係咩，咁跟住咧嗰個燈籠咧就係整楊桃嘅，佢好興咧用啲玻璃紙整嘅以前，好興用啲藤咧紮咗個燈籠。我唔相信小朋友隻手有咁巧妙咯。我就係心諗你哋有冇整得咁靚？即係我跟住成個學校咧都掛滿晒㗎啲燈籠。係咯，呢個就係我細個嘅中秋咯。係啊，通常就係未到中秋正日已經係擔定凳仔去公園同啲同學玩。即係你係咯，你個中秋係比較室內咯，我個中秋係室外啊。咩？我講室外喎，公園喎，大佬。公園都係比較多人咯。公園咪室外咯。即係唔 private。你話我室內，即係我意思係嗰啲咩食楊桃呢啲啊。我嘅記憶最深刻就係玩蠟燭同埋玩燈籠呢啲咯，整燈籠呢啲咯，食月餅咯。我係一定要食有蛋黃嘅蓮蓉。我唔中意食蛋黃。係咩？但係我好中意食蓮蓉魚，但係我唔中意食到有蛋黃。即係你可以食齋蓮蓉嗰啲，有齋蓮蓉西入口咯。有冇蛋黃噶嘛？有冇蛋黃噶嘛？嚇係咩？我唔知喎，但係我食過就係撩開咯，要撩走佢咯。
咩啊？係咩？冇蛋黃應該係再後期出，因為真係有有一班人係唔中意食蛋黃。到即係後期啲就有嗰啲咩雪糕月餅啊，冰皮嗰啲咯，冰皮咯，我又唔係好中意食冰皮喎。我都麻麻地。係有一期即係第一兩年好興嗰啲水果味咯，咩啊榴蓮咯，榴蓮冰皮嘛，好興嘅喎。哦，都係呢一兩年啫，榴蓮興。榴蓮冰皮 OK，都唔係啊，都好耐嘅喎，即係都4-5年咯，點會啊大佬？唔係而家係唔係你普通榴蓮？而家嗰啲係貓山點會啊？人哋間點會？人哋間嘢都執埋啦，點會4-5年係咪傻我意思咗係人哋啊？貓山王咩 D24嗰一隻嘅。呢啲係再進化咗，咩大但係班冰皮嗰啲嘛？原始嗰啲始祖嗰啲都有榴蓮冰皮啦，只不過而家係即係再好似懶係好食啲嘅高級因為而啲家係入加邊係直頭冇綠豆，係純一嚿榴蓮蓉啊嘛。係啊，但係呢個都好耐㗎啦。嗱，我未食，觀眾評評你唔該，我未食過20年前嘅喎，可能你嚇即係我未食過而家最近嘅貓山王 D24嗰隻。哦。咁其實我覺得我又唔係好好冰皮，其實你咁樣同糯米糍冇分別，唔係糯米糍，即係嗰啲pancake 又係煙煙韌韌包嗰扎哦，榴摩蓮茨油，係啊，我覺得差唔多咯。我最中意食奶黃月餅，我見到你出咗 post 文咯，但係我想講咧，冇人覆我。唔係啊，但係 even 我食即係大家話即係最好食嘅嘉麟樓啦，但係我都覺得冇乜。嚇！我最中意食我最中意食我以前即係嗰陣時機場咧係有嗰啲咩員工優惠嘅，我年年都買㗎。即係我真係真心中意食嘅，同埋佢嗰個盒又好似好靚，係個盒好靚，好多機關咁噶嘛，好似係啊，好多個櫃桶咁樣咯，好多個櫃桶咁樣。但係佢係我覺得佢係最始祖，即係如果你問我奶黃月餅，佢係始祖係嘛？應該都係。但係之後即係好多形形色色啦，而家又話流心，因為嗰個唔係流心噶嘛。但係我都覺得好食咯。同埋咧，我係好中意焗熱咗佢嚟食咯。一定要。但係而家我即係我今年就買咗個流心嗰啲咧，反而整熱咗佢咧係腍晒咯，唔知點解。可能即係你係叮定焗啊？係咪又唔同啊？我叮咯，叮腍晒咯。得㗎，要焗，但係你焗完你仲要 rest 喎，咁佢個皮先會變翻硬。因為咧，我身邊嘅人咧，佢哋都唔知道即係唔知道要熱食嘅。唔係啊，唔知道咩係奶黃月餅啊。吓？唔係嗱，我都好明白嘅。咁你喺呢度你買唔買到？你容唔容易買到奶黃月餅？應該都容易啊，唔到中超。即係你喺你中部你嗰度有好多啊，奶黃月餅喎。係啊。冇咯，我睇過我嗰間好大型嘅嗰間榮業啊，榮業啊。咁跟住係得啲好 basic 嗰啲，即係雙黃月啊嗰啲咯。咩啊？佢哋係好舊式嘅喎，賣埋嗰啲咩五仁月餅，五仁月餅，我真係食過一次咯，我諗五仁月餅。幾 crazy！我唔得咯，我唔好咯，我都唔得㗎。我唔中意食乜，我覺得佢個 combination 好怪咯，即係可能我哋食鹹開甜啊嘛，可能我哋食開即係傳統嗰種，變咗如果無啦啦有 nut 喺入面，我覺得好奇怪咯。同埋佢最傳統嗰啲五仁月餅啊，唔知又有咩豬籠仔、金華火腿啊，佢唔知夾不撚唔夾咯，我覺得成件事。sorry。咁跟住就係啦，你介紹咗佢哋食呢個奶黃。係啊，但係我就覺得佢哋有冇驚為天人先？我唔想冇驚為天人，因為可能奶黃包咁啊。係啊，始終啲口味唔同，同埋佢哋冇嗰種即係覺得啊好，因為對於我嚟講咧，以前食嘉麟樓，我覺得係一個好享受咯，我會覺得。一定要serve with 一杯茶咯。係啦，要認真對待嗰一口嘅月餅，同埋。唔係，同埋你英國買貴咗啲啲啦，貴咗啲啲之外咧，你就唔會咁，即係你會更加珍惜咯。我會更加珍惜咯，我唔知點解。因為你香港你求其買到，我度就真係冇喎，唔知點解。我要特登出翻倫敦買，就咁啦。貴咗一盒月餅，你特登出翻倫敦買啊？
唔係即係咁啱都要出去嘅，咁啱都要出去，咁跟住再適逢呢個中秋要買咯。哦，係啊，因為如果我覺得之前喺英國都係，但係英國出嗰個係半度嘅啫嘛，唔係加侖啊。網民有講過啊嘛。Savages 有嘛。嗰個半島嗰個，我就唔係買嗰個，我係另外再喺唐人街有啲其他嗰啲月餅買咯，係咯。但係佢就覺得冇經驗到。你都覺得好食嘅，但係未去到話我哋咁樣。你咋？我都麻麻地賴黃月㗎。係咩？但係我以前，我覺得就算我而家食翻加侖我都會覺得好食咯。我覺得我唔知，即係我係可以一個人拍一層咯。我曾經咧，即係嗱，我都係啲好禮貌嘅人，即係你知道即係拍拖一定要買月餅咁樣嗰啲俾對方屋企人咁樣嗰啲啦。我試過有一年咧，就係買即係貓山王月餅啊，咁佢就係4隻好想食好 standard size，即係好 standard size，即係好似嗰啲唔係一口咩？唔係一口啊，佢即係好似榮華咁啲一盒4隻咁樣嗰隻 standard size 喎。跟住咁大隻，佢係邊一款啊？佢唔係冰皮啊嘛，佢係咩啊？佢唔係佢，但係佢成400幾蚊一盒嘅喎。佢係好似奶黃月餅，不過係，但佢就係塞滿咗榴蓮肉咁樣啦。跟住我拎去俾當時嗰個男朋友嘅屋企人啦。係咪中意食榴蓮先？但係我男朋友佢食晒4隻，佢屋企人連個車尾燈都見唔到啊！咁你要買2盒喎，跟住得翻個吉盒喺度啊！真係好食到咁，真係好食到咁。我唔明啊，佢仲要係 early bird 訂㗎，遲咗就已經冇啦。我唔明，嗱，月餅就係咁噶啦，你要買啲即係好食嗰啲咧，你一定要提早買，提早1-2個月買。但係我想問佢係個皮係咩皮啊？係平時見過啊，即係買咗係望都冇望到嘅。冇望過啊！即係佢係有埋送貨嘅，咁直接送咗去佢屋企，跟住佢喺屋企收完貨之後就冇人見過嗰4隻月餅嘅下落啦。其實我係好想買貓山王嘅，但係咧奈何係即係我身邊嘅人係好少有人食榴蓮，係應該得我一個食榴蓮咯。所以就lonely啲咯，要自己即係幾百蚊買翻嚟自己夾晒佢咁樣咯。但係你月餅 suppose 係即係好似咁一家人係啦，咁樣切開咁樣 share 咁樣。咁我就要 promote 呢個傳統俾呢度嘅朋友睇咯。同埋中秋一定要食得好豐富噶嘛，唔知點解嗰一餐。係啊，都係叫過時過節。但係你有冇試過食到？係啊，你有冇試過同外國人去講中秋節啊？咩？我嗱上年呢個時候我就係呢樣嘢。上年呢個時候我就係 housewarming 送咗盒月餅俾人啊嘛。你個送禮個對象係白人嚟，係啊係啊，白人嚟嘅，但係佢哋都冇問我係。喂大佬，我覺得你咁樣係好大嘅冒險咯。唔係甜嘢，佢哋中意食啊嘛。即係等於例如你收到一盒印度嗰啲咩，即係嗰啲咩samosa咁，你會唔會中意啊？我會試一口咯。唔係咁，但係唔係即係你一嚟一盒啊嚇。咁但係呢個係你要送啲我完全唔知係乜嘢嘅先得喎。佢完全唔知你送咩㗎，佢完全唔知咩係 mooncake 咯。唔係啊，咪啱咯，所以你應該要送，即係印度人呢個你送俾我太過 mild 啦，即係唔去到嗰個級別，因為我知道印度人嗰個係咩嘛，咁但係佢唔知道 mooncake 係咩嘛，同埋你要諗翻佢哋啲 local 食嘢嗰啲習俗，你大佬你咪就係佢淨係食到，佢哋淨係接受到 ketchup 咁樣，唔係佢哋接受到 custard 嘅，係啦，所以我就買奶黃月餅咯，係比較西化啲。但係我哋 Lotus 又會翻返我哋有肉 and Lotus 咁樣。哎呀，有晒嗰啲食用標籤，佢哋自己睇啦。同埋好多豬油咯。咁跟住咧，後尾佢哋係即係你冇聽到啲 feedback？冇啊。唔係咁佢你都知咩料啦？好唔好食，佢哋都會話好食㗎。嗱咁咧，我就試過請我啲有一年，我試過請我啲同事食
咁我就係唔會再請嘅。我經過嗰個經驗，咁咧就係咧，咁有啲你知佢哋啲西人係好，即係唔係淨係佢哋啦，即係好多人個飲食係咩 lactose 啊，又 lactose intolerance 有 vegan 啊，有好多嘢啊嘛。咁咧我就話呢個係豬油症嘅，咁已經有一堆人唔食啦。係咯，跟住回教徒都已經唔食得啦。跟住咧，咁我話係有啲甜嘅，咁有一堆即係可能佢唔食得甜嘢嘅，又唔食得啦。即係糖尿病嗰啲。好啦，咁跟住有一啲人食咗嘅，即係都好俾面咁樣。因為你知佢哋真係唔係好冒險嘅對於食嘢。即係英國人。咁跟住佢就個 feedback 就係話都好似一個 Biscoff 嗰個餅乾，好似有 caramel。係啦，Biscoff 佢就話似咯。咁我覺得佢呢個 comment 都中肯嘅。係啊，就係咁啦，所以我之後我都冇諗過要再請，即係俾佢哋試啲嘢。蓮蓉月啊嘛，定係咩啊？奶黃。係啊，傳統嘅呢個係我之前啲同事。咁佢形容得中肯 ，Biscoff 咁樣係嘛？即係起碼佢唔會覺得，因為有啲人就覺得唔知咩嚟，即係你見到佢個樣唔知咩嚟，唔想試咁樣咯。有㗎，有呢啲人。但係對於嘢食呢一方面，我都算幾大膽嘗試嘅。我覺得香港人普遍都係大膽。係啊，即係只要佢唔係嗰啲咩老鼠肉啊，唔係啲咩奇奇怪怪嘅嘢。係啊。只要係衞生嘅，或者係咩都。如果係一個印度嘅同事同你講係佢 grandma 喺屋企整，唔係，即係你將心比己咪就係咁咯。即係因為我有個同事咧，佢有個印度嘅朋友啊，又係送咗啲 homemade 嘅一啲家鄉嘢食，完全你唔知㗎，憑個樣係完全唔知咩嚟，我都答唔到係咩。咁佢話佢係咪好憎你啊？佢同另一個同事講，佢冇憎你，點解要整一樣咁嘅嘢食俾你？但係其實講笑啫，其實係一個即係佢禮貌上，即係可能當好似即係當可能我屋企整咗 cookie 所俾啲你啊咁樣，但係佢整一個家鄉小食，咁變咗你會唔會食啊？即係咁樣啫嘛。我會食咯。即係啲外國人睇你個 mooncake 都係咁啫嘛，即係都唔知乜嚟。但係我起碼又要送成盒俾人，我係整整齊齊一個獨立包裝拆出嚟。咁唔代表佢會覺得唔係啊！我除咗送呢個，我仲試過送鳳梨酥啊。我覺得佢哋對你嘅包容係好高咯。鳳梨酥呢個咧係我送俾同事嘅，係 Secret Santa 咁樣送嘅，仲要。佢收咩料？咁但係你唔 secret 啦，如果你係唔係即係你係淨係一個華人喺入面，佢肯定知你送啦。係啊，不過冇所謂啊。for fun 啫。唔係佢，因為佢哋個英文係寫住叫 pineapple cake， 跟住佢哋一開頭以為係要自己返屋企整，但係原來唔係。點知你買？你 break 咗個 rule。現成獨立包裝最衞生嘅啦，呢啲。係即係我哋香港人，我哋即係只要乾乾淨淨或者。即係你俾我望落去係咯，你俾我望落去係整齊乾淨，我就會試咯。同埋香港人比較有見識啊，即係都會大概知係類似啲乜嘢，有個 concept。係啊，即係大概知道我哋入邊應該係豆咁樣咯。係啊，即係有啲 concept 即係會 lotus 咁樣，唔知點樣。What is lotus？Lotus 唔知。要識得仲有冇俾波蓮花佢睇啊？仲 confuse 咯。嚇？You eat plant？唔係，係 flowers 啊，係嗰粒嘢，係嗰粒嘢，嗰粒 seed。其實嗰粒係咪 seed 嚟？越講越奇怪咯，越講越奇怪。仲要個製作過程係要炒佢，跟住猜佢。你唔會深入了解啊？喂，我知道你上次講煮咖喱係咩一回事？咩煮咖喱啊？你上次朋友同你煮咖喱，跟住佢唔識爆香啲材料啊嘛？係啊，因為我遇到一個類似嘅事咯。我明白，大家可以 refer 翻嗰一集聽。係啊，好，今集完咯。好啊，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快樂，拜拜。拜拜。